你學咗好多 theory 嘅，冇問題嘅。你可以隨時隨地，嗰個人需要嗰個 theory，你咪講嗰個 theory 出嚟咯。因為你靈活噶嘛，你學咗咁多嘢係咪？你唔係單止學咗 counseling，亦都唔係單止學咗我呢一堂，你可有好多 skill。咁你就去睇一個人，其實你個元神都可能會係好多劍啊，即係好似千手觀音咁樣。即係我講嘅形容啫。點解佢叫千手觀音？佢好多 tools，但係佢中間係佢就係一個觀音。佢點解要個千手咧？因為佢知道世間嘅人有唔同嘅宇宙，即係佢自己唔同嘅世界。可能有啲 tools 啱佢，有啲 tools 啱佢。千隻手即係千種法。所以佢唔會執着於法，但係佢可以善用一切法。當一個人執着法，佢只有用到一個或者兩個。但係當你唔執着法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善用乜嘢啊？一切法。但係有啲乜嘢不變咧？觀音嘅本質不變，即係觀音嘅本質，元神嘅本質不變。元神可以萬法，但係元神嘅本質不變。但係如果元神變咗，因為嗰個法哇好正咁，佢去咗嗰度，佢係咪元神？唔係，佢被限制咗，因為元神係無限噶嘛。有一個部分嘅你不變，嗰個係恆久不變。有一個係萬變，你能夠有一個恆久不變先能夠做萬變，但係一個冇一個中心點，你萬變會自己都會亂啊。所以有一個你係恆久不變嘅你，有萬變嘅可能性。呢個本質不變，你可以用萬法，所以冇任何 comparison 嘅。你係想讓你嘅智慧可以穿透嘛？因為好簡單，係咪？咁你嘅智慧本身就喺度啦，你能夠穿透，你咪善用佢啱嘅法則去令佢穿透咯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歡迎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 同時間訂閱我哋嘅頻道，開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新出嘅影片啦。下次見。